呢個拎嚟掛翻衫。Thank you。咁呢度有翻個電掣，咁插翻 laptop 或者叉哦，依家啲 econ 都服務得幾好喎，以前冇過呢樣嘢。所以就所以你自己嘢塞晒落去咯。嗯。咁咪可以私隱度高啲。係啊，唔可以好似 business 或者以 EY 咁樣晾晒出嚟。咁當然有個分別啦，係咪？好明顯咯。呢個分別就係你所有嘢喺晒你身邊咯。F 仔始終都係最高級咯，一句講啦。呢張就餐台嚟嘅。唔係呢個電視。哦，拎出嚟嘅啫，咁樣拉出嚟。LCD mon，台喺嗰邊。台喺呢邊。哇，好鬼大真係！但係如果睇緊電視，咁啱人哋隔離嚟，咁點啊？坐隔離咯，夠闊㗎，近排坐咯。呢個 seat belt 嚟㗎。係啊。得唔得啊？攬兩個人？哦，兩個人梗係唔得啦，就係俾你坐啫嘛。如果攬嘅時候，咪坐翻對面咯。嗯。係啊，嗰個方便。嗰個耳筒。呢個就較凳嘅，哇！啲掣都 very good 啊，撳得幾好。我覺得坐上試下喎，你唔使喺側邊撳嘅喎，你親身 feel 下。嗯。你得有佢一個台。側邊影會唔會好啲咧？離遠。係啊，我以為你兩個一齊。最大分別係前面嗰樣，呢一張凳，呢一張凳嘅，一個就係翻轉，一個就係更加嘅揾得細啲。同埋機艙上面嗰啲燈咧，都會根據唔同嘅時段去調節咯。嗯。Okay, very good. 即係咁咯。